煎封黑倉魚，做法咧好簡單啦。我哋燒紅咗個煎 pan 啦，然後咧加入少少嘅油，跟住將呢個黑倉魚擺入去，兩邊煎到佢香金香焦焦地嘅感覺就 OK 啦。咁我哋咧預先會調教咗一個醬汁嘅，咁呢個醬汁就係泡椒豆豉醬，咁啊好簡單啫，再加埋水、豉油。跟住我哋就冚埋佢喺度煮啦。咁煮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使反嚟反去嘅，我哋煮一邊就得㗎啦。因為我哋煎焗嘅時候咧，蒸氣都會令到佢熟嘅兩邊都。咁煮到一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加入埋芫茜葱啦、糖芹啦，或者係蒜仔都 OK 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冚蓋繼續焗佢，焗到收汁為止啦。咁另外一邊咧，我哋又繼續炒埋今晚另外一個餸，就係呢個少少豬油渣炒菜心啦。咁呢兩味咧就係我哋今晚嘅餸。呢條魚好好味嘅，咁樣去用一個煎焗煎封嘅方法，希望大家喜歡。拜拜。